太問麥兜想食啲乜嘢，由佢自己揀。不如去飲茶。黐線咩你？飲茶咁耐，唔使返學啊？再揀個。麥太問麥兜想食啲乜嘢，由佢自己揀。不如去麥當勞啊！黐線咩你？麥當勞咁肥膩，仲唔夠肥啊？再揀個。麥太問麥兜想食啲乜嘢，由佢自己揀。咁不如去茶餐廳啦。咁就行快啲啦，衰仔。於是佢兩仔乸就去咗間茶餐廳。麥太叫麥兜睇下咩嘢啱食，自己揀。咁唔該 A 餐啦。黐線咩仔 ？A 餐咁大份，邊食得晒㗎？再揀個啦。於是佢兩仔乸就去咗間茶餐廳。麥太叫麥兜睇下咩嘢啱食，自己揀。咁唔該 B 餐啦。黐線咩仔？出到嚟又係食公仔麵，再揀個啦。咁唔該 C 餐啦。冇私餐噃，有冇搞錯啊？C 餐都冇，走啊！去第二度食啊！隨便你咯。